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在下葉問嘅頻道啊！今日同大家開箱呢個 SS 牌嘅無線 mouse。咁咧呢個無線 mouse 咧，亦都係呢個牌子入邊嘅最頂級嘅一隻滑鼠嚟㗎啦。咁由於我個本身用緊嗰隻咧都係呢個牌子嚟嘅，就跌咗落地，撳唔到掣啦，所以咧我就去買咗個新嘅，就係呢隻啦。咁呢個牌子咧，我用過都幾好用啊！我呢隻咧都用咗幾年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嚟睇下個外觀先啦。咁會見到側面，跟住有一啲小嘅簡介，插一次電可以用到20個鐘。咁其餘嗰啲都係入邊啲細節少少嘅嘢。好啦，而家嚟打開佢先。咁打開咗之後呢，首先會見到一本黑色嘅，應該係說明書嘅嘢嚟㗎啦。然後入邊呢會送咗個貼紙。跟住咧就係一啲呢本說明書啦，咁就幾好喎呢本，圖多過文字啊，咁就看圖識字啦。好啦，之後呢，我哋又會見到佢呢個 mouse 嘅真身啦，咁有啲暗啊，睇唔係好清楚，等我再拆開入邊少少先。上面呢個呢，一個地方打開呢，就係一個 USB cable， 再拆出嚟睇下呢個 mouse 嘅本身先，就咁攞出嚟嘅。咁底呢度呢有兩粒掣，一粒係 connect， 有一粒就唔知咩嚟嘅，咁我遲啲再睇下。咁就外觀上係咁樣啦，俾埋之前嗰隻俾大家做一個對比。咁形狀應該係差唔多嘅，只係材質上有少少唔同。咁就例如係呢啲邊位咧，佢又會做到一條令面嘅位置出嚟。咁舊嗰啲咧就係冇嘅。咁中間亦都會有一條啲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咧就會嚟到我哋嘅充電座嘅環節啦。咁呢個就係個盒嘅剩低嘅嘢啦，就得個盒嘅啫。咁充電座就咁樣嘅。咁當你放個滑鼠上去呢，咁呢度會有一條邊嘅。呢條邊呢就會發光，整體呢就會有一個好靚嘅、好高級嘅感覺啦。咁一陣間我都會試俾大家睇嘅。而家拆咗呢個先。咁當我哋想用呢個無線嘅時候呢，就首先要將呢個 USB 嘅線駁落呢個充電座度先。咁駁咗佢之後呢，呢邊接返電腦呢，就可以經由呢條線去幫嗰個 mouse 充電㗎喇。好啦，咁根據呢個說明書呢，我哋想將呢個 mouse 連接咧就要撳呢個 connect 掣3秒啊！我試下先。好啦，咁大家會見到呢個充電座已經開始發光，撳埋呢個 mouse 3秒得唔得先？好，唔記得開掣，原來呢度有粒掣咧要開咗先嘅。
好啦，兩邊都發光啦，咁就連接完成。當你連結完成呢個 mouse 之後呢，大家會見到個左上面有個燈嘅，而家就係綠色啦。咁根據佢嘅基本設定嗰陣時，咁綠色嘅時候呢，就代表呢個滑鼠已經係充滿電量㗎啦。咁唔夠電就會變黃色啊，嚴重唔夠嗰時咧會變成紅色。咁呢個可以自己 set 嘅。咁放上去呢，佢就會充電㗎啦。咁呢個燈咧都可以再喺電腦度調校嘅。咁而家佢有啲呼吸燈啦，就係代表佢哋充緊電。好啦，咁當你想玩嗰陣時咧，咁你攞開咗啦。咁玩到一半發覺滑鼠冇電喎，咁點算咧？其實呢度咧係可以拆開出嚟嘅。咁拆開出嚟之後咧，只要將呢個充電咗源頭嘅呢條線插入呢個 mouse 嗰度呢，就可以作為一個有線 mouse 嚟操作啦。咁當你想解除呢條線呢，咁就麻煩啲，需要呢度有粒掣嘅，向右拍住佢，然後先可以掹到出嚟。如果唔係就掹唔到嘅。好啦，咁以上呢就係呢個 SS 嘅無線 mouse 嘅開箱啦。咁睇翻有啲咩啦，就有說明書啦，入邊仲有個貼紙嘅。咁呢個 mouse 本體充電座 USB 線同埋個外盒，呢個裝 mouse 嘅盒就係咁多噶啦。咁呢個 mouse 呢，就官方寫係120 gram 嘅，咁都算係輕嘅。咁我呢個之前用開呢隻呢，就100幾 gram， 爭少少嘅啫。咁我揸上手其實分別唔大嘅，其實完全幾乎係分唔出係邊個話可以重啲啊輕啲。咁呢個就加咗呢個充電座啦，咁就有一個呼吸燈就會型好多嘅。咁就再俾大家睇一次佢呢個外觀啦。佢隔離都係啦，兩粒掣，跟住中間滾輪啦。前面呢個係冇得撳嘅，呢個就係校 DPI 嘅，一樣啦。右邊兩粒掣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啦，咁就分享到呢度差唔多㗎啦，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入手一隻 SS 牌嘅 mouse 嚟用下，個人推薦幾好用嘅。咁今集就到咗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大家好啊，多謝收睇在下葉問嘅頻道啊，我會定時更新，同埋介紹最好玩嘅遊戲俾大家嘅。咁間唔中我都會拍下而家流行嘅嘢，如果大家想睇最新嘅遊戲或者而家流行啲咩呢？咁啊記得撳下面嗰個訂閱掣嚟訂閱我嘅頻道，咁就可以隨時緊貼住我嘅最新資訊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嚟啦！